Hello，小朋友，我係 Connor 老師啊。今個禮拜我哋學咗關於我愛地球嘅主題啊，所以我哋今日學兩個字，一個係泥土個土字，第二個係我哋用啲咩嚟執垃圾㗎？係咯，我哋用我哋嘅雙手嚟執翻啲垃圾走喎。好，咁我哋學咗個土字先。好，今日我哋一齊嚟寫下啦。魔法手指變變變，嗱，隻魔法手指準備好未？好，跟住彩虹嘅顏色，紅色開始啊，紅色環。橙色直，黃色環，土，可唔可以再寫一次呢？非常好，咁我哋準備魔法手指麻利麻利空，環直環土，土字可以做啲咩嘅詞語呢？首先呢一樣嘢呢個係咩嚟㗎？我哋會叫泥土，跟我一齊讀啊！泥土，非常好。係啦，我哋泥土會有個土字嘅喎，原來土就代表泥土咁解啊，係用嚟種植食植物㗎。第二個，哇，好大好長啊，有好大片嘅土地，跟我一齊讀啊，土地。係啦，我哋有時坐飛機嘅時候，好高嘅時候就見到，哇！呢個地方好大啊，有好多地啊，係咪啊？我哋可以話係土地。好，跟住我哋嚟學第二個字啦。第二個字係我哋隻手，非常好。咁又跟住彩虹嘅顏色喎，魔法手指拎出嚟，變變變。好，第一個跟住紅色撇，橙色環，黃色環，綠色直勾，係啦，有五環嘅撇環環直勾喺一齊嘅噃。好，咁今次我哋自己嚟寫咯喎，準備好未？好，另一隻手指麻利麻利空，變變變，寫出嚟啦。撇環環直勾手，非常好。好，手嘅詞語，首先，啲小朋友都做緊啲咩啊？整緊隻兔仔啊，係啊，佢哋做緊手工啊，係啦，手工。係啦，我哋做緊啲 art 或者 craft，我哋叫手工，非常好。好，另一個，我哋隻手可以做啲咩㗎？可以呢個叫咩啊？拍手啊，冇錯啦，好叻喎。係啦，咁今日我哋就學咗個土字同埋個手字。咁今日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